喺一眾雪茄愛好者眼中，雪茄品鑑係一種高端而充滿儀式感嘅個人嗜好。咁認為咧，雪茄咧可以提升個人品味同埋舒緩壓力，但係有時咧食得太多咧，就有機會出現喉嚨痛甚至係咳下嘅情況咧。我哋就揾嚟中醫麥超常博士介紹兩款清熱潤肺湯水俾大家。咁而煙草喺中醫咧就會歸納為一啲叫毒草。咁有句説話咧叫毒草之氣，分灼臟腑，遊行經絡，能無壯火散氣。咁呢句説話成句講咩咧？喺中醫角度嚟，分灼即係熱毒㗎啦。咁如果平時我哋成日聽講咧，熱毒係一啲好嚴重嘅傷害嚟嘅。咁所以咧，呢啲咁嘅熱毒就會傷咗我哋臟腑，影響我哋臟腑嘅功能啦。另外第二句就係遊行經絡，經絡我哋有12經，仲有任督二脈。呢12經絡咧就其實統領咗我哋五臟六腑嘅生理功能嘅。如果呢啲經絡唔通或者有毒氣喺入邊嘅咧，受傷咧就五臟六腑嘅功能都會受到損害嘅。能無壯火散氣嘅意思咧，即係話咧壯火散氣，壯火即係好強烈嘅火毒，佢點咧？佢會將我哋人體嘅正氣傷害咗，或者雪茄咧大部分都係喺個口嗰度吸入嚟啦。吸入跟住入肺啦，咁喺中醫角度咧，熱毒嘅嘢咧就會點咧？傷咗津液，傷咗津液之後咧就導致你成個口乾啦，跟住形成啲痰嘅，好容易咳。咁如果啲人食雪茄食得多，會其實傷咗肺啦。咁我哋喺中醫角度咧就有啲湯水可以幫助去減低個傷害嘅。咁頭先講過啦，其實基本上咧煙草入邊嘅煙草係一啲熱毒嚟嘅，所以我哋集中要啲湯水有潤肺同埋清肺熱嘅功效。咁以下兩款湯水介紹俾大家。好，第一款湯水我哋用魚腥草、桑白皮、麥冬、百合、茯苓同埋黨參。咁呢個湯水咧其實有魚腥草啦同埋桑白皮，呢個有清肺熱嘅作用。吸雪茄其實係一啲毒草入邊會分灼，分灼即係熱毒啦。咁所以我哋需要用啲清熱嘅藥，譬如魚腥草、桑白皮去清咗個肺熱啦。咁亦都係個肺咧就唔可以太燥嘅，太乾嘅。太乾咧佢就冇咗嗰個交換氣體功能啦。所以肺咧係要滋潤下去嘅。咁我哋就落咗一個叫麥冬同百合去潤一潤個肺。另外咧，吸煙嘅人咧身體都會弱啲，因為其實影響咗我哋12經脈啊嘛，影響咗五臟六腑啊嘛。咁所以咧，我用咗茯苓啊、黨參咧去幫大家補一補，有個補血啊、補脾嘅作用。咁呢個湯水咧有個清肺熱、潤肺、補氣補血嘅作用。咁食雪茄嘅人咧，等佢唔好咁易有咳啊、乾咳啊、有痰啊。同埋嗰個人精神啲。第二個湯水咧就係無花果、百合、沙參玉竹。頭先我哋講過咧，食雪茄佢嗰個熱毒咧會傷咗個肺，傷咗個肺之後咧，另外影響咗大腸嘅。咁所以我哋都要照顧醫埋個大腸嘅。咁無花果咧有個排大便嘅能力，亦都有加強個抵抗力，加強個免疫系統。咁所以咧，用無花果希望可以將嗰啲熱毒喺個大便嗰度排出嚟啦。咁而肺津液唔夠，肺燥咧，我哋就會用百合啦、沙參、玉竹呢啲去潤個肺嘅。咁將食雪茄嗰啲熱毒咧產生津液唔足嘅害處咧抵消咗。咁呢個湯水咧就令到大便好啦，個腸好啦。個肺功能都好嘅。